我係林卓廷。好多市民同我講，見到今日廉政公署嘅局面，佢哋好痛心。我想問下李思燕，如果你做咗立法會議員，你會唔會同意引用特權法徹查今次廉政公署人事嘅風暴？因為我見到廉署係有高層非常之動盪嘅情況。我絕對係贊成嘅。我覺得呢，就應係要做嘅嘢就一定要做，同埋呢，我覺得喺呢件事情上面，任何嘅證據都要擺晒出嚟。咁呢個我係支持同埋贊成嘅。有質疑呢，就梁振英因為係廉署 UGL 涉貪案當中嘅受查人士，咁今次廉署人事嘅調動呢，其中一個要點就係執行處當時嘅首長李寶蘭女士被無緣無故終止佢嗰個署任嘅職位。咁我想問下李思燕小姐，你覺得今次個調查係咪應該包括埋調查梁振英係唔係有濫用權力去干預廉署嘅人事，從而去阻礙廉署對佢嘅調查呢？我覺得首先喺證人啦，同埋當事人佢自己嗰個證供啊，各方面嘅嘢一定要攤開晒嚟睇。我諗我哋依然係好相信香港嘅法律。至於呢，就唔好特別呢，我覺得你哋好鬼討厭，成日就喺度講，即係其實兜個彎都係講緊插緊阿梁振英啫，係咪？咁啊唔好喺度即係班門弄斧喺度搞咁多嘢。你最拉尾都係擺翻你講咁多嘢，你最拉尾都係擺阿梁振英上台啫。其實呢，我諗呢，最緊要就係當事人自己成件事講晒出嚟。我諗呢個證據之下有充分嘅證據，先至可以去講其他嘅嘢。梁振英佢係被揭發收受澳洲公司涉及5000萬嘅巨款。你又係講翻呢樣嘢，我都話啦，佢唔知係咪殺咗你老豆定係你老母啦？你成日都係咁樣，我諗你尊重下，又係兜翻一句。好啦，時間到啦嚇，咁跟住係3號嘅廖添成啦，咁你。